啱啱喺銅鑼灣出咗嚟，呢度邊度？呢度我後邊身後邊咪時代廣場咯。不過今日唔係帶大家去時代廣場食嘢喎，去邊度？今日我會帶大家去，俾大家估下。我哋繼續向前行啦，一陣間話個答案俾大家知道。今晚我帶大家去邊度食嘢，同埋有咩好食，好冇？好，今日帶大家嚟到灣仔啊，食乜嘢？就係食我身後邊呢間粵北牛肉粉啊！究竟呢間牛粉有咩好食，有咩特別？其實我都唔知㗎。Ready，到啦，不如我哋去睇下有咩食啦。灣仔道221A 天樂大廈地下。喺店鋪嘅環境外邊呢，佢就好似有架餐車放咗喺門口啦，亦都有啲餐牌展示咗喺度俾啲客人去選擇嘅。咁跟住呢，我就開始進入店鋪裏頭啦。入咗店鋪裏頭呢，就見到佢嗰個店鋪環境啦，有啲卡座啊，有啲2人座位啊、4人座位、單人座位都有嘅。跟住我選咗我自己坐嘅座位之後呢，我就坐低咗啦，係有啲實體餐牌嘅。咁跟住呢，我就點咗個2人套餐啦，連加一就259蚊嘅。咁縱觀去室內嘅環境嘅裝修呢，都有啲簡潔啦，俾人個感覺都係舒服嘅。咁跟住去嗰個餐首先嚟咗個粵式酸辣嘅鳳爪啦，咁我都開始試食啦。咁我凍嘅鳳爪咧，味道好好食，啲肉好彈牙，唔差。清暖粉包2件嘅，跟住呢，就叫咗杯鹹金桔水呢，就加3蚊啦，跟住就嗌咗杯越南椰汁凍咖啡加8蚊嘅。椰子咖啡先，幾好得意喎！佢個咖啡唔係苦澀咯，加埋嗰個椰奶咧，嗰個感覺味道好飲。大家不妨嚟試下呢杯椰奶咖啡。跟住嚟咗套餐嗰個香茅豬扒飯啦，咁見個豬扒都幾靚嘅，跟住就有法式牛油雞翼4隻啦。好，今日嚟咗一間粵北嘅牛肉粉嘅鋪頭啦。咁其實佢就有啲套餐價或者散叫嘅。咁其實林林總各式各樣都好多啦。咁暫時縱觀人流都唔算多嘅。咁大家有時間不妨嚟試下去啲嘢食啊！如果大家鍾意今次我嘅介紹，可以俾個 like 我同訂閱我嘅頻道啊！如果大家有咩意見，可以話返俾我聽喎。嚟緊我會帶大家去唔同嘅地方食唔同嘅嘢食，希望今次嘅介紹大家會鍾意啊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